大家好，我係你嘅塔羅師 Chester，今日又到咗呢個星期四嘅大眾占卜時間啦。好啦，咁今個星期嘅問題咧就係今個冬季會脫單嗎啦。咁而家咧就諗好你嘅問題啦，我就幫你哋洗一洗牌啦。之後我就會抽出3張牌出嚟嘅。好啦，咁而家諗住你哋嘅問題先。好，我而家就抽出3張牌啦。首先第一張、第二張同埋第3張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揀分別為 A、B 同 C 啦。咁揀一張你覺得最有感覺嘅一張。好，俾3秒鐘大家啊，3、2、1，好啦。首先選擇 A 嘅朋友啦，A 嘅朋友，好嗱，今個冬天咧就未必會有一個可以脫到單嘅機會先啦。就算有都好，都會俾一啲另外嘅外在因素去影響咗你嘅。咁咧，所以嚟講咧，揀 A 嘅朋友唔好急住啦。今個冬天唔得啫，可能春天會嚟咧，係咪？所以暫時可以準備下啦。咁就 A 嘅朋友，咁選擇 B 嘅朋友啦。好，B 嘅朋友，好啦，見就見到啦，呢張係比較好嘅牌嚟嘅，咁係前第10啦。咁呢度嚟講咧，有成績有結果出嚟啦，咁好大機會就係已經脫到單噶啦。今個冬天。所以咧，而家就係一個等待時機、等待結果嘅一個時候嚟啦。咁睇埋選擇 C 嘅朋友啦，選擇 C 嘅朋友，咁見到啦，呢張牌嚟講叫做聖杯國王先，咁樣嚟講咧，情緒化比較波動嘅，需要好好控制下自己嘅情緒啊、情感啊咁樣嘅。所以呢度嚟講咧，就算脫到單都好，都未必會話咁穩定先，因為始終大家可能情緒波動比較大，咁就變化比較多先啦。所以暫時嚟講咧，如果有都好，唔好太過俾情緒影響，要冷靜多少少啦，咁樣先會有一個好些少嘅結果啦。所以就算脫到單都好，都未必係一個好嘅結果嚟嘅。如果呢度咁睇啦，好啦，咁呢度就係今個星期嘅大眾占卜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就可以 like 同 share 我哋個影片啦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